咁啊，好啦，我又想問下啦，台面咧，頭先入嚟嘅時候咧，你就話有幾樣嘢我哋唔好立亂鬥嘅，就包括呢一樽，呢一樽係降頭藥嚟嘅，係咪咧？係呢一種咧係松降。呢個松降唔怪得。係啦，松降咧嚟講咧，就響嗰邊嚟講咧有成，即係馬來西亞嗰邊有1000幾種。呢一種咧就係用蠍子，就混咗其他嘅嘢喺樹咧，即係或者咧佢係咩咧？佢係一種所謂佢出咗嚟嘅一種，而家喺冬眠狀態裏邊嘅一種所謂微生物嚟嘅。咁嘅時間咧，我哋用佢嘅時間咧，譬如話，我今日一齊食飯，我嘅手掂咗佢嘅所謂蟲卵，食啦，我已經彈咗落你碗嘢度㗎啦。你自己嘅手都有喎。冇所謂，我知道點樣解咁啊係。而家突然間都有啲咁多驚，呢度個個講嘢褪開少少。你睇下啲 camera，睇下 camera 個個揞住個嘴。即係咧，而家你口水彈落嚟啊！你而家用藥，即係所謂用藥嘅高手咧，就唔係話，誒你嚟我屋企，我煮餐飯，俾杯茶你飲，呢啲咧就唔係高手啊，啲九流功夫。你話咧，我去你屋企，或者你請我出去餐廳出邊食飯，我落到嚟嘅呢啲叫高手。喂，咁真係冇辦法防㗎喎，有咩辦法可以防禦，令到咧百毒不侵，冇人落到嘅咧？哦，如果你話即係話真係咧用藥嘅降咧，就好難防，即係防不勝防嘅。真係啊，用藥好難防。但係如果咧你即係話真係，如果佢係用嗰啲即係請降頭神、降頭鬼咧，就有我哋咧就有避降繩啊、腰符啊嗰啲帶響身咧。嗰啲嘢唔埋得你身嘅。咁同埋有咩徵兆，自己知道自己中咗降啦，咁早啲去醫治咧？嗱，通常咧中咗降嘅人咧，第一件事咧，嗱，如果你係中降咧，一定嘅，因為點解咧？而家嚟講咧，或者係你冇錢，冇人會落你降。仲有咧，你唔係去嗰邊搞着響山區出嚟啊，或者喺山區搞着嗰啲土女啊嗰啲咧，就通常你都唔會㗎。但係咧，如果你話即係話唔係深仇大恨，都唔會落你降。通常就咁。因為降頭咧，通常你係好有錢，先至會中。因為落降嘅人梗係有個目的㗎啦。係啦，咁通常都唔會無端端。有啲女人好毒㗎嘛，佢哋爭緊一個男人嘅時候，大家爭唔到咪整死佢咯。一係就錢，一係就情嘅啫。係啊。因為而家咧，我喺我手上都有好多件係咁㗎。即係俾人落咗降啊！佢丈夫啊嗰啲出去搞嗰陣，俾人落咗降㗎。咁點咧？咁會點樣？個人會點啊？咁咪同佢解咯。但係佢會係咪？通常嚟講咧，你可以咁講，睇佢中乜嘢降。但係咧，通常你想知道呢個人係咪中咗降，或者係即係所謂中咗邪，就好簡單嘅啫。嗱，人攰咧，雙眼就出紅筋嘅。但係如果中咗降嘅人，所謂佢中咗毒啊，或者係中咗邪咧。佢雙眼嘅筋係黑色嘅，眼筋啊，係黑色或者係藍色，或者係藍色，或者係藍色，嗰啲咧就係呢個就係一個徵兆嚟㗎。OK。